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就係想拍翻一段格仔課嘅 update 啦。咁就因為就係 CT 啦，咁都要溫書啦。咁就可能下次補課係4月14啦，我啱啱過校完。咁就首先有啲扭係啦，咁就係扭蛋啦。咁就首先有4個呢啲大黃哥嘅 NT 啦，咁就黃色，咁就未開過嘅有蛋紙啦，4個啦。咁跟住咧就有呢個黑蛋啦，係就唔同款。我覺得呢個好難扭啊，成日扭唔到，我自己 keep 咗幾個已經。咁跟住咧就有2個大黃哥嘅 Memo 啦，跟住就有大黃哥嘅呢個係擦膠啦。跟住最近咧扭咗嗰啲 Olos 啦，咁就有多啦，咁都係 send 翻出嚟嘅，即係呢款，即係呢一款，我自己 keep 咗2個，因為真係好靚。咁跟住咧呢個就係幫人 sell 噶啦，咁就係一個呢個咩啊？唔記得咗叫咩添？係一隻公主嗰個雕像啦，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叫咩。咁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啦，呢個咧係一個 Mickey 嘅行李篋啦。我記得啦，呢個係細公主啊，係咁樣嘅。咁就跟住有啲，咁跟住就有福包啦，福包就有呢一大袋嘅，因為嗰日咧就去咗買炮谷啦，所以就有呢一個袋。咁就嗰個炮谷仲有咁，係我買5蚊嗰個啦，咁就我係買咗甜味啦，所以焦糖味，所以勁好食。不過而家 Cool 啱啱整完，所以就冇食到，好痛。咁就首先有呢個 Jomo 嘅 grab bag 啦，咁就係咯，可以倒晒出嚟。咁就其實如果大家之前有睇我啲片咧，見到我拍嗰個 background 咧，就知我冇咗邊幾隻 Jomo，咁我而家得翻綿綿蚊同埋小力仔嘅，都可以講埋。咁就是但攞過嚟睇啦，咁就有一隻隨機嘅 Jomo 啦，分裝卡有10張啦，咁就係 Jomo 同埋 Disney 嘅。跟住 NT 分裝咧就係呢一款啦，呢一款啦，同埋呢一款嘅。咁就3款嘅 NT 都會轉咗1米啦，係每款1米啊，唔係加埋1米，咁就係。咁就只不過其實即係內容都一樣啦，不過隻 Jomo 唔同啦，同埋有啲黐嗰張紙就唔同嘅。咁就呢隻係應該係嗰隻翠絲咯，跟住呢個睇唔到啊。其實我都睇啦，如果大家呢隻 Alice 都睇咯，咁跟住咧，除咗呢啲Jomo 嘅 grab bag 之外啦，咁就仲有其他嘅，咁就有2個 Secret Flex 嘅福包啦，咁就2個唔同嘅，有一個係1 pack 半啦，所以就會貴1蚊咯，跟住分裝卡都一樣嘅啫。咁其實大家見咧，我好多福包都係喺 K&S 嗰格度 sell 啦，所以大家可以去 K&S 嗰格啦。不過而家咧就會擺埋喺啤啤啦，因為之前係即係同我一齊租嗰個咧就去 sell Gucci 因為搞成個格得 Gucci 我 sell 唔到自己啲嘢啦，所以我就叫佢清翻，所以而家就唔會啦。咁跟住有2本嘅 Memo， 唔係一本簿一本 Memo pack 嘅。咁就一個係 Rilakkuma 嘅簿啦，其實咧如果大家喺現場睇到會見到有印咯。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馬仔嘅Memo pack 啦，咁就未用過嘅全新嘅真係。咁跟住就有啲2手卷啦，咁呢得一卷2手卷呢一卷啦12蚊啦，咁就係 friend 送噶啦，咁我都冇用過。咁跟住咧有呢一卷 Elsa， 咁就未開過嘅，可以見到真係未開過啦。咁就係15蚊嘅，全價 send 翻出嚟啦。咁今日咧其實係會攞分裝卡啦，但係我未 pack 啦，咁就所以可能分裝卡只可以即係補到幾包咯，不過就有3款，有留講咗啲 NT 分裝啦，咁就有一個即係幾個手褲 Jomo，咁我會再 pack 嘅，因為之前我嚟擺咗福包啦，因為冇時間再 pack 就順便 pack 埋福包，咁之前有10張嘅，我都會 pack 翻10張嘅，得3張啫。咁跟住呢個咧就韓國嗰個綠嗰個款啦，咁就係冇講嗰啲都係1米嚟嘅，即係 Alice 嗰個款啦，就有4張啦。跟住呢個係美國嗰個自由神像嗰個弦啦，咁都有4張嘅。咦，仲有個手佢去做。跟住係嗰個橙色嗰個花嗰個啦 ，flower 嗰個啦，都有4張嘅。跟住水牛君咧就有2張啦，跟住呢個角落生物咧就有每款有2張嘅。咁我陣間會去銅鑼灣啦，因為要去攞啲嘢嘅。咁跟住就會去西九啦，如果得嘅話，同埋要攞分裝卡啦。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個分裝卡。係啦，咁咧分裝卡嗰個款就喺呢一度啦。咁就比卡超啦、Jomo 啦、Tinkerbell 啦、Alice 啦同呢個大黃哥嘅。
咁就遲下會印呢一款啦，呢一款啦。咁呢一款就係大肚啦，跟住呢一款就係大我哥個款啦。咁今日就係咁樣啦。咁分裝卡嗰度希望可能喺車嗰度再補拍啦。咁今日嘅格仔褲 update 係咁樣啦。希望大家會去買多啲啦，係因為我都要清貨係。拜拜。